呢5種人天生帶佛骨，唔使專登去拜佛都有菩薩保佑住。每逢年初一，黃大仙祠門口大排長龍，幾千人爭住上頭炷香。每逢考試放榜，文武廟裏面逼滿晒求功名嘅家長。到咗農曆新年車公廟就更加唔使講，轉風車嘅人由廟裏面排到出廟外面。香港人拜神嘅熱情，講真，全世界都數一數二吓。但係你有冇發覺一個好奇怪嘅現象？有啲人年年燒香，日日念經，屋企供奉觀音，手上面帶住佛珠，但偏偏生活坎坎坷坷，做乜都唔順，調翻轉頭。有啲人從嚟唔踏入廟門，連一炷香都冇燒過，但一世人平平安安，事業順利，身邊貴人不斷。你話呢啲係命好，係運好，定係有更深嘅道理喺度？今日師父就想同大家講清楚呢件事。呢個話題我想咗好耐，因為我發現好多人對拜佛呢件事有一個好大嘅誤解。佢哋以為拜得越多就越靈，燒嘅香越粗就越有誠意，捐嘅錢越多，菩薩就越保佑你。但係幾十年來，我見過太多嘅人拜咗成世佛，生活依然冇改善。問題出喺邊？我問陸祖慧能大師講過一句話，叫做在靈山話莫遠求，靈山自在與心頭。呢句話嘅意思好簡單，佛唔喺山上啊，唔喺廟裏面，唔喺嗰尊金身像上面，佛喺邊？喺你嘅心裏面。你嘅心就係靈山，你嘅心就係道場。你四周圍去揾佛，跑遍名山大寺，不如翻嚟好好收下自己嘅心。所以師父今日唔係叫你唔拜佛，拜佛當然可以拜心，誠則靈係一種提醒自己嘅儀式。但師父想你明白嘅係真正令菩薩保佑你嘅，從來唔係你燒咗幾多香，捐咗幾多錢，而係你呢個人本身嘅心性同德行。有啲人天生就帶有一種佛骨，佢哋嘅所作所為已經喺度幫自己積福，根本唔需要刻意去求。講到呢度，可能有啲朋友會問，乜嘢係佛骨？唔通身體裏面真係有嚟特別嘅骨？梗係唔係啦。佛家講嘅佛骨其實係一個比喻，講嘅係一個人嘅根氣同善根。乜嘢係根氣？又係你呢個人對善嘅感受力有幾強，對德嘅承載力有幾大。有啲人天生就心地善良，見到人哋受苦會難過，遇到唔公平嘅事會企出嚟，呢啲就叫善根深厚。有啲人天生就自私自利，見到人哋倒霉仲幸災樂禍，呢啲就叫善根淺薄。六祖壇經裏面有句話叫做一切福田不離方寸。方寸係咩？就係你嘅心吓，心裏面嗰一方寸之地就係你全部福報嘅來源。你嘅心善，你嘅福田就肥沃，多種乜都生。你嘅心唔善，你嘅福田就貧瘠，拜幾多神都冇用。易經嘅坤卦都講過同樣嘅道理，地勢坤君子，以厚德載物。大地之所以能夠承載萬物，山川河流高樓大廈全部放喺上面都穩穩陣陣。點解？因為大地夠厚夠沉夠穩。人嘅福氣都係一樣嘅道理，你嘅德行夠唔夠厚，決定咗你載唔載得住啲福氣。有啲人突然發咗一筆橫財，結果3、2年就敗晒。點解？因為佢嘅德行唔夠厚，載唔住咁大嘅福氣。用香港人聽得明嘅說話嚟講，好比你開一間鋪頭，地基打得穩，幾大嘅颱風都吹唔冧。但如果地基鬆鬆散散，你裝修再靚，招牌再大，一場風就全部冧晒。佛骨就係你做人嘅地基，地基打得好，福氣自然嚟。地基冇打好，求神拜佛都係表面功夫。咁有乜嘢？人地基最穩，佛骨最正呢？師父幾十年睇人無數，我總結出5種人。今日一種一種同大家講，由最基本嘅講到最高階嘅，每一種都有佛學嘅道理，亦都有易經嘅智慧，更加有我哋日常生活入面馬上可以用嘅方法。你聽完之後唔需要去廟，唔需要使1分錢，由今日開始就可以收第一種佛骨。孝順父母嘅人，百善孝為先。呢句話中國人講咗幾千年，但係真係做到嘅人有幾多？師父將孝順排喺第一位，因為呢個係一切福德嘅根基。你諗一諗，父母係乜嘢人啊？係將你帶到呢個世界上嚟嘅人，係你肚餓，為你病咗，照顧你跌低扶你起身嘅人。佛門裏面有句話講得好，堂上有佛，
二尊惱怒，世人不識。點解你屋企就坐住兩尊活佛，就係你嘅老豆同老母，但係世間人偏偏唔識貨，丟低屋企嘅活佛，唔理就去廟裏拜泥像。你諗下，釋迦牟尼佛成佛之後，人做嘅第一件事係乜？係專門上天去為佢母親說法。佛祖尚且如此，何況我哋呢啲普通人？再睇下易經點講，易經64卦裏面有個家人卦，講嘅就係家庭嘅道理。家人累正，為乎內男，正為乎外，天地之大義也。家庭裏面各安其位，和和順順，呢個係天地間最大嘅道理。一個人喺外面再成功，賺再多嘅錢，住再大嘅屋，但係屋企亂七八糟，同父母嘅關係搞到一塌糊塗，咁叫乜？咁叫本末倒置。講到呢度，師傅要講幾句真心說話。我喺香港幾十年見過太多咁嘅情況，有啲人每年使幾千蚊去車公廟點燈祈福，去太歲殿攝太歲，初一十五準時去廟裏上香，誠意十足。但你問佢幾耐冇返屋企陪阿媽食飯，佢答唔出。咁啊，你問佢上次同老豆坐低傾偈係幾時，佢諗唔起。更加離譜嘅係，有啲人返到屋企同阿媽講嘢，黑口黑面打電話，永遠係得啦得啦，收先啦，好似講多兩句就會死咁。我講句唔好聽嘅說話，你連自己父母都唔孝順，你去拜乜嘢佛菩薩睇到都擰頭。如果你而家睇緊呢條片，師傅想問你一句，你有幾耐冇認認真真咁同父母坐低食一餐飯？如果諗起咗，不妨喺評論區打一個字孝，提醒自己今晚返去對父母好啲。唔需要做乜嘢大事，幫阿媽洗一次碗，陪老豆散一次步，教佢哋用下手機，呢啲都係修行佛家。講孝順有3個層次，第一個層次叫養父母之身，即係物質上照顧好佢哋，等佢哋食得飽、着得暖、有地方住。呢個層次最基本，大部分人都做得到。第二個層次叫養父母之心，即係情感上陪伴佢哋，等佢哋開心，等佢哋安心，等佢哋唔孤單。呢個層次需要耐心，好多人忙起上嚟就唔記得第3個層次叫養父母之志，即係令父母以你為榮，等佢哋覺得呢一世養你係值得嘅。呢個層次係終身嘅修行，亦都係最難嘅。你做得到第一層係盡本分，做得到第2層係有良心，做得到第3層先至係真正嘅大孝。而真正大孝嘅人，菩薩一定保佑，因為你連最基本嘅恩都識得報，天地都會幫你第2種佛骨。口積陰德嘅人，管住把口就係最大嘅修行。有冇計過？計一日要講幾多句說話？幾百句總有啩。返工同同事講，返屋企同家人講，出街買嘢講，打電話講，發 WhatsApp 講，每一句說話出咗口，就好似種咗一粒種子，種善因定係惡因，全部睇你呢把口。佛家有一個概念叫口業，喺佛家嘅10善業裏面，身體嘅業佔3條，意念嘅業佔3條，但係口嘅業獨佔4條。邊4條？不妄語就係唔講大話，不兩舌就係佔搬弄是非，不惡口就係唔講粗口傷人嘅說話，不綺語就係唔講無聊嘅廢話。閒話你睇10條善業裏面，把口就佔咗4條，可見佛陀有幾重視口嘅修行。點解？因為把口係最易造業嘅地方，亦都係最易積福嘅地方。易經嘅對卦都講過呢個道理，喺8卦裏代表口，代表月對為口為月。意思係講嘢嘅最高境界係令人聽咗歡喜，令人如沐春風。易經仲有句話叫吉人之辭寡躁，人之辭多。有福氣嘅人話唔多，但句句暖心；躁動不安嘅人話特別多，但句句傷人。你身邊一定有呢2種人，你諗下你更願意親近邊一種？講到這裡，我諗起喺香港生活入面好多溫暖嘅小事。茶餐廳阿姐見你一個人食飯，笑住講句慢慢食啊靚仔。巴士司機見你跑住追車，等你2秒，講句小心啊。街坊見你唔小心撞到佢，佢調轉頭講句唔緊要嘅。呢啲說話值幾多錢？1毫子都唔值。但係呢啲說話嘅溫度可能溫暖咗對方。成日呢啲人未必讀過佛經，但係佢哋做嘅嘢就係佛家講嘅愛語修行。乜嘢係愛語？佛家講咗4種。第
第一種叫真實語，就係講真話，唔呃人；第二種叫柔軟語，就係講嘢講得柔和溫暖，唔生硬唔刺耳；第三種叫適時語，就係咩場合講咩話。人哋傷心嘅時候，你唔去講風涼話；人哋開心嘅時候，你唔去潑冷水。第四種叫有意義語，就係講有營養嘅說話，唔講嗰啲無聊嘅八卦閒話。調翻轉頭講，有啲人把口就好似一把刀，辦公室裏面搬弄是非。今日講呢個同事嘅壞話，聽日講嗰個同事嘅閒話。WhatsApp 群組裏面議論人哋嘅家事，背後論人長短。更加得人驚嘅係，有啲人講嘢專登戳人痛處。你都幾十歲仲未結婚，你賺咁少點養家？你個仔讀書識咁差，以後點算？呢啲說話講出嚟痛快咗2秒，但做嘅口業要用幾多福氣去還？香港人有句老話講得喉，病從口入，禍從口出。管住你把喉，一班嘅災禍就冇咗師傅教大家一個方法，叫做3秒法則。每句說話出口之前，心裏面默數3秒，問自己3個問題：第一，呢句話係咪真嘅？第二，呢句話有冇必要講？第三，呢句話會唔會傷到人？3個問題都過關先至開口，3個裏面有一個過唔到就唔好講。你試下堅持1個禮拜，你會發現你嘅人際關係即刻唔同晒。如果你覺得師傅呢個方法有道理，可以喺評論區打口德2個字，提醒自己每日收口業，亦都可以分享俾你身邊嗰啲講嘢唔係好注意嘅朋友啊，幫佢哋都積一份功德。第三種，佛骨心懷感恩嘅人，唔抱怨命運，知足。就係福師傅想問一個問題啊，每朝早起身，你腦海裏面第一個念頭係乜？係又要翻工好煩，定係感恩又有一日？你唔好睇小呢個念頭，呢個念頭決定咗你成日嘅狀態啊，甚至決定咗你成世人嘅命運。佛家有一個概念叫做隨喜功德，係普賢菩薩10大願之一。乜意思？就係見到人哋好，你發自內心替佢歡喜。唔知道，唔眼紅，唔酸。佢呢件事聽落簡單，但做起上嚟太難啦。而家好多人見到人哋升職加薪就唔舒服，見到人哋買咗新車就酸2句，亦見到人哋嘅仔女考到名校就暗暗不爽。呢種心態，佛家叫做知道障，係最折福嘅。調翻轉頭，一個識得感恩嘅人，佢嘅心態係完全唔同嘅。佢見到人哋好，又會替人開心。佢遇到困難唔會怨天尤人，而係諗辦法解決。佢每朝擘大眼會感恩自己仲活着，仲能夠呼吸，仲有機會去努力啊！呢種人身上散發出嚟嘅氣場係溫暖嘅、積極嘅，人哋願意行近佢好運，自然願意揾上佢。講到感恩，師傅一定要提到易經裏面嘅謙卦。64卦裏面啊，大部分嘅卦都係有好有壞，有吉有凶，有利有弊。但係有一個卦非常之特別，6個爻全部都係吉，冇一個凶。邊一卦就係謙卦。天道虧盈益謙，地道變形流謙，鬼神害盈福謙，人道惡盈浩謙。一句話總結就係謙受益滿招損。成部易經64卦，只有呢個謙字係點行都唔會錯嘅。你謙虛，你感恩，你知足，天地鬼神都會幫你。你驕傲，你貪婪，你唔知足，天地鬼神都會損。你香港人應該最明白呢個道理。我哋經歷過幾多風浪，97年金融風暴，幾多人一夜之間身家縮水，03年沙士全城陷入恐慌，好多人冇咗至親，08年金融海嘯又係一輪衝擊。呢啲年來社會變遷，好多人都受到影響。但係你睇下，咁啊，真正捱過嚟嘅人靠嘅係乜？唔係抱怨政府啊，唔係埋怨命運，而係嗰份有手有腳就有得捱嘅感恩心態。獅子山下精神講乜講嘅？咪就係大家咬緊牙關，互相扶持感恩，仲有機會拼搏咯。反面嘅例子都有啲人住緊1000尺豪宅，仲嫌唔夠大；揸住名車仲嫌唔夠新；年薪100萬仲嫌唔夠多。你睇，慢2分鐘就發脾氣排隊，等多陣就怨聲載道。服務員上菜慢咗就黑口黑面。呢種人你覺得菩薩會保佑佢咩？佢心裏面永遠裝唔滿，就好似一隻底部有窿嘅碗。你倒幾多水入去都漏晒。佛家講知足常樂，唔係叫你唔努力，唔係叫你躺平，
而係叫你喺努力嘅同時，對已經擁有嘅心存感恩。你可以追求更好嘅生活，但唔好因為追求而忽略咗你已經擁有嘅幸福。你追求賺更多錢冇錯，但唔好因此忽略咗身體嘅健康。你追求事業嘅成功冇錯，但唔好因此忽略咗家人嘅陪伴。佛家仲有一個好好嘅修行方法，叫做回向。乜嘢係回向？就係你每日做咗一件善事之後，喺心裏邊默默地將呢個功德回向俾你身邊嘅人。譬如你今日幫咗一個陌生人，你可以喺心入面講，願以此功德回向俾我嘅父母，願佢哋身體健康，回向俾我嘅家人，願佢哋平安順遂。呢個回向嘅動作就好似將一盞燈嘅光分享出去，你嘅燈唔會因此變暗，反而成間房都光晒。師父喺度俾大家一個建議，亦都係我自己堅持咗幾十年嘅方法，叫做感恩3件事。每晚臨瞓之前合埋眼，諗3件今日值得感恩嘅事，唔需要係咩大事，可以係今日天氣好好，出街冇淋雨，可以係今日食到一碗好好食嘅雲吞麵，可以今日同事幫咗我一個小忙，甚至係今日身體冇乜唔舒服。你唔好睇少呢個方法，堅持3個月，你嘅心態會完全唔同。你會發現原來自己嘅生活已經好好，原來值得感恩嘅事每日都喺度發生，只係以前你從來冇留意過。如果你願意由今晚開始試下呢個感恩3件事嘅方法，可以喺評論區話俾師父知，等我知道有幾多人願意一齊修呢個功課，修行呢件事。一個人行好慢，一群人走好遠。第4種佛骨樂善好施嘅人，不求回報咁付出，先至係真布施。講到布施，好多人第一反應就係捐錢，覺得布施係有錢人嘅事。我自己都養唔掂自己，邊有錢去布施？師父話你知呢個理解係完全錯嘅。佛家講嘅布施從來唔係只有捐錢呢一種，佛家將布施分成3種。第一種叫財布施，就係俾錢俾物，呢個係最表面嘅一種。第2種叫法布施，就係將你嘅知識、經驗、智慧分享俾人，教人學識一樣嘢，幫人諗通一個道理，呢個叫法布施。第3種叫無畏布施，就係俾人安全感，俾人勇氣，俾人力量。任何朋友遇到困難，你陪喺佢身邊；家人驚嘅時候，你握住佢隻手講一句有我在，呢個就係無畏布施。你睇3種布施裏面，只有第1種要使錢，後面2種1毫子都唔使。更加犀利嘅係佛家仲有一個概念叫做無財七施，乜意思？就係完全唔使使1毫子嘅7種布施。第1種叫眼施，就係用善意嘅目光睇人，唔好用鄙視嘅嫌棄嘅眼神去睇人。第2種叫顏施，就係俾人一個溫暖嘅笑容，你對人笑一笑，唔使1毫子，但可能改變咗對方成日嘅心情。第3種叫言施，就係講鼓勵嘅說話、安慰嘅說話。我哋上一部分已經講過。第4種叫身施，就係用你嘅身體去幫人做嘢，幫鄰居搬嘢，幫老人家過馬路，都係身施。第5種叫心施，就係真誠咁關心人，發自內心咁替人着想。第6種叫座施，就係讓座喺巴士上、喺地鐵上、喺任何場合，讓個位俾更加需要嘅人。第7種叫防施，就係俾人方便，或者個地方俾人唞下避下雨。你睇下呢7種布施，冇一樣要你掏荷包。你話你冇錢布施，咁你有冇眼？有冇笑容？有冇雙手？有冇一顆真誠嘅心？只要你有，你每日都可以做布施。但係呢度有一個非常之關鍵嘅要點，亦都係好多人做善事做錯咗嘅地方。金剛經裏面有一句非常重要嘅說話，叫做應無所住而行布施。乜意思？就係你做咗善事之後，心裏面唔好記住佢，唔好當係一盤賬嚟記。你幫咗人，唔好日日記住人哋爭你一個人情。你捐咗錢，唔好四周圍去講你捐咗幾多。你做咗好事，唔好即刻撚手唔成勢咁影相發上朋友圈。呢種唔記住、唔邀功、唔求回報嘅布施，佛家叫做無相布施。功德係最大嘅，調翻轉頭，有啲人捐錢一定要刻名做善事，一定要拍片擺上網，幫咗邊個一定要俾全世界都知，呢啲叫有相布施。
唔係話完全冇功德，但係功德要打好多折扣。點解？因為你已經收咗回報，人哋嘅讚美、網絡嘅點讚，自己嘅虛榮心得到滿足，呢啲就係你嘅回報，你嘅功德已經喺呢度兌咗現。講到呢度，點啊？師傅想起香港好多溫暖嘅畫面，老一輩嘅屋村街坊，邊個煲多咗湯，會裝一碗送過隔離；邊個小朋友放學冇人接噃，會幫手睇住一陣涼茶鋪。老闆見你咳兩聲，又咪送多杯俾你，唔收錢。的士阿叔見你趕時間，主動幫你兜近路，到咗仲講句唔使急，準時到嘅。呢啲人可能連佛經都冇讀過一本，但你話佢哋做嘅嘢又同菩薩有咩分別？易經嘅易卦講得好，選上益下，民說無疆。上面嘅人減少啲，下面嘅人增加啲，天下人都歡喜。真正嘅福報喺邊度嚟？從利他嚟，令人哋得益天地，自然會令你得益。呢個係宇宙嘅規律，唔係迷信，唔係玄學。你睇下你身邊嗰啲人緣好嘅人，運氣好嘅人，10個裏面有9個都係平時樂於助人嘅人。呢個唔係巧合，呢個係因果。師傅俾大家一個功課，叫做每日一善。由今日開始，每日做一件小善事，幫人東住攞門，喺便利店讓一讓俾後面嘅阿婆，喺街度見到垃圾順手執起掉入垃圾桶，見到同事忙唔過嚟幫手搭一把，做完之後最重要嘅一步係乜？係唔講唔發唔記，等呢件善事安安靜靜咁存入你嘅福報戶口入面，唔好提取利息，等佢慢慢滾存。你今日做咗乜善事唔需要講出嚟，但如果你願意喺評論區打一個善字，師傅就知道你已經開始收呢個功課啦。第5種，佛骨能夠忍辱嘅人，受咗委屈唔記仇，先至係真正嘅大智慧。師傅將忍辱擺喺最後一種嚟講，唔係因為佢唔重要，啱啱相反，呢個係5種佛骨裏面境界最高嘅一種。前面4種你每日都有機會練，但忍辱唔一樣，佢係關鍵時刻先會出現嘅考驗。遇到咗你能夠忍住係個福報，就上一個大大嘅台階。遇到咗你忍唔住，前面積嘅福可能一下子就漏晒。好多人一聽到忍呢個字就唔舒服，忍憑咩忍？係咪叫我做縮頭烏龜？係咪叫我俾人蝦咗都唔可以還手？師傅話，你知佛家講嘅忍辱同你理解嘅忍氣吞聲完全係兩回事。忍氣吞聲係你冇力量反擊，只能硬啃，個心谷住一肚氣。佛家嘅忍辱係你有力量反擊，但你選擇唔發作，唔係因為你驚，而係因為你睇得通透，你知道發作咗對邊個都冇好處。佛家將忍辱分成3個層次，第一個層次叫生忍，就係忍受身體上嘅痛苦，病咗忍住唔怨天尤人，受咗傷忍住唔自暴自棄。第2個層次叫法忍，就係忍受命運嘅唔公平，明明你做得啱，卻俾人冤枉；明明係你嘅功勞，卻俾人搶咗；明明你最勤力，卻偏偏升唔到職。呢啲唔公平，你能夠忍得住，唔記恨，唔報復，呢個叫法忍。第3個層次叫無生法忍，呢個係最高境界。乜意思？就係你心裏面根本冇忍呢個概念，因為你明白世間一切都係因緣和合，冇乜嘢值得你去忍。風吹過嚟，你需要忍咩？唔需要，因為風就係風，佢唔係針對你嘅，人哋對你唔好都一樣，嗰個係佢嘅因緣，佢嘅業力同你冇關係。去到呢個境界，你嘅心就好似大海一樣，乜都容得落，乜都唔會起波瀾。佛門裏邊有一段千古流傳嘅對答，寒山問：世間有人謗我、欺我、辱我、笑我、輕我、賤我、惡我、騙我，如何處之？11點答，佢話只需忍他、讓他、由他、避他、愛他、敬他，不要理他。再待幾年你且看聽。呢段說話，師傅每次讀都覺得妙。實得唔係叫你軟弱，佢係叫你放長雙眼。你今日忍一忍，3年、5年之後再擘大眼睇，你會發現當初嗰啲激到你死嘅嘢根本唔值一提，而嗰啲當初蝦你嘅人好多時比你過得仲差。因果從來唔會放過任何人，只係時辰未到。易經嘅衾卦都講過呢個道理。衾卦係遇到困難阻塞嘅卦象，利西南不利東北。乜意思？就係話你知遇到困難嘅時候唔好亂咁衝，要知道
幾時退一步，幾時進一步，退唔係輸，退係為咗更好咁進。君子以反身修德，遇到逆境先唔好怪人，先反省下自己有咩可以改進嘅地方吓。呢個先至係易經教人嘅大智慧。講到忍，香港人最有發言權。李嘉誠後生嗰陣做過茶樓跑堂，賣過塑膠花，俾人睇唔起嘅日子，有幾多霍英東早年喺碼頭做苦力，日曬雨淋，你以為佢冇受過委屈？呢啲人後嚟能夠成就一番事業，唔係因為佢哋命好，係因為佢哋喺最困難嘅時候忍得住，冇放棄，冇怨恨，將所有嘅委屈都化成咗前進嘅力量。我哋普通人都一樣打工，俾老細冤枉你，忍得住證明你格局大，做生意俾人走數，你忍得住唔去糾纏，你嘅時間慳翻嚟可以賺更多。喺街度俾人撞咗一下，連句 sorry 都冇，你忍得住唔發火，你個血壓都低過其他人。嗰啲俾人 cut 線就嘈到拆天嘅人，同事講兩句就記仇半年嘅人，表面上睇係贏咗面子，實際上輸咗乜？輸咗福氣，輸咗格局，輸咗人哋對你嘅尊重。師傅教大家一個忍辱嘅心法，下次受委屈嘅時候，心入面默念一句話，呢個係嚟消我舊業嘅。佛家相信每一次忍辱都係喺度消除你過去積累嘅業障，你前世或者過去種落嘅惡因，今日通過呢件委屈嘅事嚟還。你忍得住呢杯業債就消咗，你忍唔住發咗火，又做咗新業，舊債未消有添，新債越滾越多。所以你唔係喺度蝕底，你係喺度還債兼存錢。諗通咗呢一點，你就再都唔會覺得忍辱係委屈。好啦，5種自帶佛骨嘅人，師傅全部講完。孝順父母，厚積陰德，心懷感恩，樂善好施，能夠忍辱。你睇下自己佔咗幾種？如果5種你都有咁，恭喜你，你就係菩薩最睇住嗰種人。如果你只佔咗1、2種，亦都唔緊要。由今日開始修，幾時開始都唔會遲。你可以喺評論區話俾師傅知，你覺得自己邊一種做得最好，邊一種最需要加強，師傅睇到會回覆你。最後師傅要同大家講清楚一個最根本嘅問題，就係菩薩保佑到底係乜意思？好多人以為菩薩保佑就係菩薩喺天上睇住你，幫你擋災，幫你化煞，幫你安排好運。一有咩事就求菩薩升職要求、考試要求、買樓要求，連買6合彩都要求。師傅講句唔好聽嘅，菩薩如果你理呢啲嘢，咁菩薩忙過你真正嘅保佑係乜？係你自己嘅善行式，形成一個正向嘅因果循環。你對人好，人對你好，你嘅人緣就好，你心態正，睇問題就通透，決策就唔容易出錯。你品行端正，人哋信任你，機會自然嚟揾你。你嘅善行就好似存咗入銀行嘅錢一樣，日積月累，利息越滾越多，去到某一天你需要用嘅時候又有。呢個唔係咩神通，唔係咩法力，呢個就係因果易經坤卦。文言裏面有一句話，積善之家必有餘慶，積不善之家必有餘殃。行善積德嘅人家，福氣綿延不絕；作惡造業嘅人家，災禍遲早臨頭。呢句話係幾千年前寫嘅，到今日依然準確。你去睇下你身邊嗰啲家庭和睦、子孫興旺嘅人家，邊個唔係厚道善良嘅？再睇下嗰啲家破人散、麻煩不斷嘅，10有8、9係以前做咗虧心事。佛家仲有句話講得更加透徹，叫做菩薩為因，眾生為果。乜意思？有智慧嘅人喺因上面落功夫，佢唔會等到出咗事先去求神拜佛，佢喺日常生活入面就已經將每一個善因種。好冇智慧嘅人只睇到果，等到災禍嚟先識驚，先走去燒香叩頭，嗰陣時已經遲啦，因為一早就種落咗果，已經喺路上。所以師父想同大家講句真心說話，與其年年排隊去上頭炷香，不如日日修好自己嘅心。你自使幾千蚊去點燈祈福，不如慳翻嚟請父母飲一次早茶。與其帶住一串佛珠4圍炫耀，不如管好自己把口，每日少講最傷人嘅說話，多講最暖人嘅說話。人哋今日學到嘅呢啲嘢，唔需要去廟，唔需要使1分錢，由你識咗呢條片嗰一刻就可以開始做師傅，俾你一份最簡單嘅功課，叫做每日3省。
每晚瞓覺之前問自己3個問題：第一，今日有冇對父母好啲？第二，今日有冇講過傷人嘅說話？第三，今日有冇幫到一個人？呢3個問題每日問自己一次，堅持下去，命運一定會慢慢改變。陸祖慧能講過一句話：心平何勞持戒，行直何用修禪。個心如果係正嘅、平嘅，你何必要持乜戒律？行為如果係直嘅、正嘅，你何必要修乜禪定？你去到邊度就係你嘅道場，你唔需要去廟裏揾菩薩，因為當你做到孝順父母、口積陰德、心懷感恩、樂善好施、忍辱不怨嘅時候，自己就係自己嘅菩薩。好啦，今日師父講咗咁多，最後用我哋香港人最實在嘅一句話嚟收尾拜神：唔使爭頭柱香，做人最緊要心地好。各位街坊共勉之。如果你覺得今日師父講嘅有道理，對你有幫助，請你幫手按個讚，分享俾你身邊嘅家人朋友，特別係嗰啲平時好中意去拜神，但脾氣又唔係幾好嘅朋友，等佢哋都聽下你嘅一次分享，可能就幫一個人諗通咗。呢個本身就係法布施，功德無量。我哋下期再見。